多人做麵包有一個 theory 咧，就係要做一個 process 咧，叫做水合法啊，中文，英文就叫做 autolyse 或者 autolyse。AUTOLYSE 或者係 UTOLYZE， 咁你中意點讀點讀啦，我就讀 autolyse。咁呢個水合法咧就係話咧就係有助呢個麵粉個麵團咧就係標佢個 gluten 嘅。咁其實咧就係將啲麵粉同水 mix 咗佢，其他乜都唔好落，就擺佢一段時間。咁咧水同麵粉混合咗之後，佢啲蛋白質 mix with 水咧就會起變化。咁就會自己 form 咗一啲 gluten 嘅。據講咧，就呢種做法咧，個麵包嘅 structure 就會靚啲啊、正啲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我以前做過咧，我感覺分別不大。咁所以咧，我就冇用呢一個水合法嘅。今日咧就不如試下做個比較啊！我整兩個完全一模一樣嘅麵包，一個就用加咗呢個 autolyse， 一個就唔加。咁睇下個情況係點。咁我預算做兩個咧都係450 gram 總麵粉重量嘅。我會用每個包都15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我嘅 starter 係100% hydration， 即係話150 gram 裏邊咧就會 contain 咗75 gram 嘅麵粉，75 gram 嘅水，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375 gram 嘅麵粉，375加75咁就係450啦。水分方面咧會係70% hydration， 咁因為 starter 已經包含咗75 gram 嘅水，咁所以呢度咧就係240 gram 水。240 gram 加埋75就係315 gram， 咁 over 450就係70% hydration。鹽一樣啦，大家都係1茶羹8 gram。咁而家我要做咧就係做咗 autolyse 先，咁呢一個就會係做 autolyse 嘅，呢一個咧就係我以往做法就係就咁開麵團嘅。咁如果你想睇我以往點做，睇翻我之前做沙兜啲片就知㗎啦。咁我今次純粹係做個比較，睇下分別如何咯。我以往經驗就我聽冇乜分別嘅，特別係個 outcoming 嘅 product 係完全我睇到冇乜分別。試一次睇下大家點樣咯。做 autolyse 先，咁所以咧就將呢度240 gram 水就 mix with 呢度375 gram 嘅麵粉。好，冚住佢，擺翻1個鐘，1小時之後我先至翻嚟就兩個一齊會完全一樣 procedure 咁去做，咁睇下有分別如何啦。順帶一提啦，咁兩個包我都係用同一隻麵粉，都係呢隻韓國嘅高筋麵粉。咁我做過沙豆好多次都用呢隻粉㗎啦 ，OK 嘅，反應幾好嘅，咁又平。1小時後睇睇咯，啲麵粉同個水夾得真係幾好噃。落鹽，跟住就會落 sourdough starter。想知我啲 sourdough starter 點整嘅，就睇翻我以前啲 video 啦。我擺條 link 喺度噶啦。咁呢個 starter 咧，我琴日已經 fit 咗啊，所以係 active 嘅。落150 gram 落去。因為做完 autolyse 之後咧，個麵團啲麵粉同水已經 form 咗啲 gluten 嘅，咁所以咧加啲 starter 落去就唔係咁容易混和嘅噃。亦都唔想整爛咗啲已經做好咗嘅 gluten，咁所以咧就用嗰啲咁嘅 folding 嘅方法，咁樣覆下，將啲 starter 就盡量咁樣 mix 落去個麵團度啦。其實呢個時候都會感覺到咧，嗰啲麵筋已經係 form 咗㗎啦，啲 gluten 已經 form 咗㗎啦。將啲 starter 咁樣 flow 完之後，混和咗一個麵團之後，跟住就可以擺下佢噶啦，搞掂，冚住佢先。另外一個冇做 autolyse 嘅，咁啊將啲麵粉啊、starter 啊、鹽啊、水啊溝勻佢啦，用剩嘅 starter 擺翻入雪櫃，下星期攞翻出嚟用。落鹽，落水。撈勻佢，主要係將啲乾嘅全部都係撈到濕晒啫。用嗰個 scraper 咁樣將啲麵粉刮翻出嚟啦，黐住嗰啲全部刮出嚟啦。混和佢之後就可以擺噶啦。咁跟住嘅步驟同我做sourdough就冇乜分別嘅，都係會做5次嘅 shred and fold，每次就隔半小時。
咁所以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以前啲 video 啦，步驟完全一樣。兩個麵團搞掂，冚住佢，半小時後翻嚟做第一次雙人敷，半個小時啦，做第一次。睇到有做 Auto Lift 個係有啲分別嘅，明顯係比較 smooth 啲嘅。咁呢個應該都係正常嘅，因為佢都有1小時嘅 Auto Lift 啊嘛。而且就感覺上咧，佢個彈性都幾好喎，即係啲 gluten 已經 form 咗嘅咯噃。另外一個冇做 Auto Lift 嘅感覺就係我一般嘅沙兜啦，唔分別不大啦。第一次嘅雙人敷就係咁樣嘅啦，比較黐手，唔係好有彈性，但係啲掹會散，咁有少少分別啦。冚住佢，半小時後翻嚟做第二次。第二次有做 Auto Lift 嘅係明顯有啲分別嘅喎，頭呢兩次摸上去嘅手感啊、彈性都係比較好好多嘅。第三次啦，而家望落個表面就分別不大啦。even 感覺上咧，呢個冇咗 Auto Lift 嘅咧，啲 gluten 都 form 到已經都幾好喎，兩個分別已經開始唔係好大啦。第四次。第五次都最後一次，做完呢次之後呢，就會冚住佢 first proof， 大約都係要個半鐘。天氣暖嘅可能就會1個鐘頭3個字都可以嘅。做第五次呢，就真係完全感覺唔到兩個麵團有乜分別啦，已經彈性好，表面嘅望落去佢嘅表面嘅樣啊，咁全部睇唔到分別啦。個半鐘頭後，呢個度步驟咧就係一個 pre-shake 嘅做步驟嚟啦，撒少少粉，最主要真係將佢變成一個波波形嘅啫，增加佢嘅表面個 tension。做埋另外一個，完全一樣啦，都係將佢變成一個波波形。Pre-shake 完咗之後，預計就大約要擺45分鐘到1個鐘頭啦，就會做 final shaping 噶啦。冚住佢，大約擺翻1小時，預備咗2個 Bantam basket。點解我會擺啲 parchment paper 喺處嘅？有興趣睇翻我以前嘅 video 啦，我以前有啲 video 係講過點解噶啦，條 link 喺度噶啦。1小時後 OK 啦，可以做 final shaping 啦，撒少少粉啦。我而家就較為 prefer 用而家呢種方法去做 final shaping 嘅，都好易搞嘅咋。
搞掂，放落去個籃度。嗱，呢個有做 auto list 嘅，咁所以擺個 A 字做記認。做埋另外一個，兩個整好晒之後，我就會揾布冚住個兩個麵團，擺落雪櫃 retarding， 明天先再搞噶啦。完全一模一樣咁做個 final shaping 啦。兩個麵團搞掂，入雪櫃，雪咗一晚啦，開始焗啦。我已經 preheat 咗焗爐去到260度以上，最熱㗎啦。雪櫃攞個麵團出嚟，解一解佢，噴啲水。而家我將個焗爐咧就轉咗，淨係開下發熱線，但係仍然 keep 住喺最高溫。先焗15分鐘，熱力由下而上。喺焗盤度加啲熱水，製造蒸汽。跟住就校返去咧。我個 fan mode 即係上下發熱線都開啦，溫度亦都校返去200度，15分鐘。將個麵包轉一轉身，等佢燒得均勻啲，焗多15分鐘，搞掂可以攞出嚟。好正常靚仔嘅沙兜，將佢轉落個 rack 度，攤翻凍佢，個衣又好靚喎。另外一個。一樣咁做啦，我個焗爐亦都 preheat 翻去最熱260度，完全一模一樣咁做法。只係開下發熱線，原因就係等個熱力喺下邊上去，咁啊希望做到個 oven spring 靚啲。完全一樣啊！其他步驟夠鐘，攞個包出嚟，一樣咁靚仔。同樣地啦，放落去個 rack 度攤凍佢，睇落一樣咁靚喎，兩個都爆到好正喎。攤凍先，兩個包攤凍晒。咁而家就想切開望一望裏邊，其實講真，就做 auto list 同冇做嘅一路個過程，最大分別咧，其實係頭嗰兩次嘅 stretch and fold 啫。頭嗰次 stretch and fold 咧，呢個包冇錯，真係 smooth 啲，個 structure 係好啲嘅。但係其實做到第三、第四次、第五次嘅冇乜大分別啦。咁一路之後咧，其實個 performance 係完全睇唔到有咩大分別。焗出嚟嘅包其實兩個嘅耳仔都係差唔多啊，都係咁靚啊。咁至於個 oven spring 其實真係差唔多嘅，我相信切口裏邊其實都一樣睇唔到有分別㗎。其實都早排都喺網上同有啲外國高手即係交流過咧。呢個如果係純粹白麵包咧做 auto list，其實真係個 outcome 其實冇乜大分別㗎。喺個過程裏邊可能有少少幫助啦，但係個做嘅過程其實我感覺唔到有好大嘅 difference 咯。但係亦都有啲人嘅 advice 話，如果你除做黑麥包啊，或者係做全麥包咧，高份量嘅全麥包咧，個 auto list 就會有幫助啦。咁我遲啲可能做個 experiment 睇下係咪真係有幫助，做出嚟個包係有分別。因為我之前做過一個全麥包咧，我都係最高去到50嘅啫，我就唔想去多過50。我因為覺得多過50咧，個 oven spring 啊同埋嗰個 ear 都可能未必有咁靚嘅。我以前做過經驗都係咁。咁但係我就未試過做全麥包高過50之後又加埋 auto list，可能真係有幫助都唔定。咁我遲一步可能我話揾一次
做一個高過50%咪80%啦，70% 係全麥粉嘅沙兜，然之後就加埋個 Autolist， 睇下會唔會到時個包有分別。嗱，喺白麵粉嚟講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大分別啦。Anyway， 切開一睇啊，我首先切個係有做 Autolist 嘅先。好靚仔啊！亦都係一般做沙兜嘅時候個樣咯，冇乜大分別。咁啊，切埋另外一個啦，又睇下點樣。睇睇呢個冇做 Autolist 喎，我睇唔到分別咯，基本上一樣樣咯，我睇唔到裏邊有乜大分別。都係我做沙兜正常嘅樣，正常都係咁樣發出嚟。咁其實我上個禮拜都試過一次，真係冇分別嘅。我甚至切一件嚟試過味道，其實味道都冇分別。咁所以咧，所以我一向以往做白麵包嘅沙兜咧，就冇做 Autolist 嘅動作嘅。所以我因為覺得唔係必須咯。咁所以我遲一步可能會試下做啲全麥粉啊、黑麥粉嘅時候睇下。係咪有 difference？ 有嘅話，咪加呢個步驟咯；冇嘅話就唔做噶啦，慳翻噶啦，唔好嘥時間啦。因為呢個包花都係1個鐘頭時間去做嘅，咁慳到1個鐘頭，慳1個鐘頭啦。好啦，做完啦呢個 experiment，拜拜。